好，你由零開始教密碼，撳一下，跟住0636井，咁就開咗啦。咁啊呢個燈仔啦，入嚟啊姨，入嚟。咁樣一入門口呢，右手邊有貓條，一日呢餵2條，朝早同埋夜晚1條。咁啊，除非真係頂唔住啦，咁就要餵多條。呢度拖鞋啦，跟住由外至內，廳冇乜嘢好介紹啦。廳呢盞燈呢，依家用遙控嘅。咁啊，呢度係開燈、關燈，要對準啲嘅。係啦，呢個掣。咁跟住風扇呢都有得開嘅呢個。咁仲有其他色溫可以校嘅。咁啊呢個冷氣掣啦，要人手上去呢個位喺度撳啦。OK。跟住啲糧同水我擺喺廳度啦，可以你是但喐個位，總之佢哋食到得啦，唔好俾阿炭太容易食到。咁水呢就一日換2次啦 ，at least 啦。跟住啲糧呢，我就擺喺度，唔想佢成日爬上去推冧啲糧嗰啲罐啦。咁衣魚有時候佢唔會自動上去嘅，要拱佢上去食糧。咁呢度風扇啦，呢度風筒嚟嘅。呢個風筒呢，一定要跟呢一個變壓器佢先咁大嚿嘅先喐到嘅，所以要喐個風筒去喐第二度啦。咁呢度有個鏡，咁呢個有個架呢可以調嘅。咁如果想舒服啲就擔張凳過嚟，咁啊坐住去吹風筒啦。好，跟住出面陽台啦，呢個陽台燈嚟嘅，跟住出面有得曬衫啦。再睇埋出面，出面有烏龜啦，唔使理嘅，我1個禮拜先餵1次得㗎啦。跟住啲花呢，就一日適量幫佢淋下啦。好，咁啊吸塵機啦，掃地機械人。好，跟住入去。廁所，貓廁所，咁啊貓砂喺呢度，可以攞把刀解開啲貓砂啦。咁垃圾袋呢，細嘅喺呢度，大嘅廚房都有。咁啊貓砂盤2個啦，記得冚埋蓋啦，如果唔係好臭嘅。咁啊2個貓砂鏟嘅都，呢度仲有半包貓砂，我陣間會用㗎啦。跟住呢間房冇乜特別嘅，但係如果你平時要喺室內曬衫呢，呢度都有得曬嘅。咁如果你要燙衫呢，呢度有得燙啦。咁呢度有多一個風筒啦，不過呢個係3腳插嘅，就唔使跟嗰個變壓器嘅。好啦，沖涼房。如果你唔記得帶牙刷呢，呢度有個牙刷啦，牙膏2個啦，都冇乜㗎啦。可以，如果想買嘅可以落樓下超市買啦。咁啊膠頭嗰啲嘢，咁鬚刨買咗啲一大包新嘅啦，啲鉸剪啦，跟住呢個垃圾桶仔，跟住好重要啦，就係沖涼房個飲水，炭呢就鍾意喺呢度飲嘅，記得開到咁上下滴啦。咁炭自動會走過嚟飲㗎啦，即係沖完涼之後記得開返。咁呢度可以校溫度嘅個熱水爐，你撳一下之後可以上下校溫度嘅，但係正常唔使校㗎啦，嗰度校都得。唔好嘈。跟住呢度呢就係個抽氣扇啦，咁可以撳一下呢就抽氣嘅，咁佢自動會熄嘅，30分鐘之後。係啦，洗頭水呢就呢個，跟住沖涼水就呢個應該夠用嘅。洗面嘅話可以用呢個啦。冇錯。咁廁所冇特別啦，廁所有補充紙巾喺度。
好啦，跟住到廚房飲水機啦。飲水機到咁上下咧，佢就唔會再過濾啲水噶啦，可能要倒咗佢咧，再 fill 啲新嘅落去。咁咧餐具咧呢度都有啦，呢度啲餐具啦。咁咧如果食麵咧，上面有好多麵食同埋有啲紙巾啦。咁仲有好多茶啊、杯啊，呢啲貓嘅嗰啲罐頭啦。咁有啲咩揾唔到，可以喺呢啲地方揾啦，啲茶嚟嘅。咁呢個就係啲盒嚟嘅。咁呢，如果飲酒係米同埋有啲汽水啦，未雪嘅米就喺呢度啦。如果煲飯就要呢度啲米啦。咁呢個就係電飯煲啦，蒸爐嚟嘅。呢個微波爐。如果要嗰啲杯咧，玻璃杯呢度有啦。雪櫃都買咗啲唔少嘢食㗎啦，有啲凍肉啊、餃子啊、雲吞啊、肉丸啊，乜都有嘅。咁有啲急凍嘅葱啊，呢個又本身有啲冰啦。咁記得可以隨便食，幫我食晒唔緊要嘅。咁有啲蛋買定咗啦，有啲調味料喺度嘅。咁上面有少啤酒啦，有啲汽水啦。下面就有啲蔬菜啦、豆腐啊之類嘅嘢買定咗，可以隨便食。咁煮飯用嗰啲用具喺度啦，跟住呢個洗碗機嚟嘅，撳實一下咧，佢會着呢個 normal， 跟住再撳一下咧，佢就會啟動㗎啦。咁如果你要用洗碗機嘅時候咧，記得拍上去，如果唔係啲水咧就向下嘅。咁拍上去咧就可以俾水俾洗碗機㗎啦。咁呢度熱水爐同抽氣扇啦。咁呢個廁所啦，但係就冇沖涼用品嘅。跟住就呢度洗衣機啦，洗衣液啦，衫架就喺度嘅。咁呢度可以晾衫啦，呢個晾衫嘅支架啦，拖地板。呢度就係嗰間房啦。如果你哋願意瞓的話，咁最好除咗鞋入嚟啦。咁間房咧就長期開住冷氣得㗎啦，唔使閂嘅。咁遙控就喺呢度，係啦。咁就係咁。呢度有個換洗嘅用嘅床單啦。咁阿斌用完之後記得就換翻俾下一位嘅住客。咁呢個就係趙姨乳啦。每日佢哋都要咁樣嘅，會整到周圍都係貓毛。